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今日嚟行下廣州雲道，佢呢就橫跨咗越秀區同白雲區嘅，連通咗白雲山同埋越秀公園，全程呢係大概8公里。而家啱入秋，氣溫就非常之舒服，最適合過嚟行下噶啦。我哋呢喺聚芳園呢個入口度上去，計劃呢係行到雕塑公園。今晚要去食時絲雞。呢條雲道呢係疫情嗰時開通嘅，鋪設得幾好，不過全程冇遮陽。無論幾時都記得要做好防曬喎。上落站呢都係淨係得樓梯嘅啫，不過中途呢啲呢就會設有斜坡。空氣非常之好啊，堪稱可以叫做鳥語花香啦。邊行邊講，睇下靚景。咁時絲雞有好多個古仔噶喎。話說呢，1921年嗰陣時呢，話係周我國喺而家北京路西邊嘅書院開咗間興記。咁話革命之後呢，國民政府喺越秀書院旁邊成立咗間市立師範學院，即係簡稱嘅市師啦。咁啊，因為興記做嘅白切雞太好食，深受街坊鍾意喎。街坊呢就以嗰個地方為名，將佢叫咗做時絲雞啦。咁周我國嘅仔呢係周大可，話係第2代傳人。喺興記倒閉咗之後呢，話係去咗鹿鳴道做總廚嘅。咁期間佢收咗佢嘅徒弟范啟林，就係話第3代傳人啦。後嚟呢，范啟林師傅呢就接棒做咗總廚嗰個位置啦。而鹿鳴呢又啱好遇到話國企改革，就已經唔係咗啦。所以呢，范啟林師傅就帶埋咗鹿鳴啲員工，開咗而家呢間南全軒，並且做到而家。咁啊，順便開估埋啦，今晚我哋會去食嘅時絲雞嘅地方呢，就係南全軒啦。而另外一派呢，就係周大可師傅仔周永康，話曾經係喺東方賓館度做總廚嘅，後嚟呢係去咗花都嗰邊開餐廳。另外呢，仲有一個好有趣嘅插曲噶，就係當年市立師範係由女子師範學院改名而嚟嘅。咁學生大部分都係女生，時絲雞呢就越做越出名啦。但係關於雞呢個一語相關呢，就令到史師覺得有啲丟架啦。所以時絲雞有損史師嘅榮譽，最後係搞到打官司嘅。雖然殊不知咁樣搞到時絲雞嘅知名度呢就更加高啦。至於另外一個流傳呢，話關於時絲雞嘅愛情故事，就已經傳得好廣噶啦。不過真實性呢，就真係無從考究，就唔講咁多咯。睇景啦！
已經可以睇到外邊嗰條馬路呢，塞晒車㗎。呢條雲道沿途都設咗洗手間同埋休息站嘅，都有指示牌嚟做指引。不過呢，就應該冇商店，所以都係要帶支水過嚟穩陣啲啦。轉過嚟呢，就係連通嘅雕塑公園啦。另一個方向呢，係過去紀念堂嘅越秀公園南門。成個過程呢，大概行咗20分鐘到，呢轉行得輕鬆又舒服。雕塑公園呢，確實擺咗好多雕塑嘅。佢呢就有平整嘅大路，亦都有樓梯捷徑。環境我覺得就比唔上麓湖啦。特別係3月份嗰陣時嘅麓湖啊，開滿晒杜鵑花，非常之好睇。呢邊呢係環渠書院美術館，不過今日就冇開門。睇咗下牌，應該係整修緊，因為今日係週末，佢都冇開。而家好多公園都開放咗草皮喎，俾啲街坊親近下大自然，最開心嘅梗係啲小朋友啦。太強了，完全被虐爆。離開雕塑公園仲有幾百米就到今日嘅目的地啦。就喺呢度轉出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哋而家喺廣州市嘅越秀區，今日食嘅呢間叫做南泉軒，出名嘅係士師雞，睇佢出品又如何？Go！一入門口呢，就睇到一個大肚利喇佛，證明老闆樂觀又豁達啊吓！大廳就掛咗各種字畫，好雅致。佢包間係設咗喺2樓嘅，咁我哋就唔上去睇啦，睇菜牌先好過啦。鹿肉呢係呢度嘅拿手菜之一，最招牌嘅梗係呢個士師雞啦。睇圖就知佢做法正宗，雞肉拆骨，芫茜半碟，再配一碟薑蔥同埋一碟蜆芥醬，所以士師雞我哋就必點嘅。咁仲有呢個冰梅豬手，同埋呢個冰鎮鹿筋都喺呢度嘅招牌菜。咁你2選1嘅話，我會揀豬手啦。
其實純粹係因為6斤要180蚊，有啲超budget咯。呢邊呢就係一啲燉湯，下低都係一啲招牌菜，後邊仲有啲小炒添。呢度最大嘅特色呢，其實佢話係用隔離嗰個嶺南第一泉嘅泉水嚟煮菜嘅喎，所以呢度嘅泉水魚都好推薦試一試。咁啊，唔單止係預算問題啦，呢個2個人食量都有限嘅，我哋就唔點咁多啦。士師雞如果真係要食嘅話呢，建議你哋可以早啲打電話過嚟訂咗佢，咁就可以快啲上台啦。你睇話咁快就上台啦。佢嘅雞皮睇起身夠晒乾爽，起咗一粒粒嘅，一睇就知係靚雞啦。要養返咁上下日子嘅雞先會咁㗎。碟底呢啲黑色嘅呢係甜嘅豉油，確實係正宗士師雞嘅做法嚇，呢樣係必須有嘅。而且聞到好香嘅花生油味，用嘅都係靚油。呢碗就係士師雞嘅靈魂啦，蜆芥醬。而另外一碗呢，就係普通嘅薑葱醬。蜆芥呢，就係我哋講嘅花甲。睇返個蜆芥醬用料好足，有大隻蜆同埋幾隻細花甲嘅。咁蜆芥醬呢，係用呢貝類嘅淨肉，加咗啲酒、鹽同埋腐乳發酵而成嘅，係廣東呢邊嘅特色醬料。而雞肉呢，基本上就去晒啲大骨嘅，淨係保留咗雞翼同埋關節嗰啲細骨，皮下冇咩脂肪，隻雞確實好靚。睇下先，嗱，雞胸肉呢個部位，嗱，胸骨係真係去得好乾淨㗎。而睇返雞髀呢個位置呢，嗱，就見到佢係保留咗關節呢啲小骨嘅。咁由骨頭睇到啦，呢個位置仲有少少紅，火候把握得超級好，完全唔會話將隻雞煮到老嘅。呢種雞肉嘅做法呢，真係好傳統啊！佢應該係先用雞骨湯浸熟咗隻雞肉，等隻雞熟咗之後呢，先至係斬件去骨嘅。最後上台嗰時呢，就淋甜豉油。冰梅豬手都嚟啦，而呢個豬手呢，話係用嶺南第一泉啤水啤足24小時㗎，將豬手裡面嘅血水同埋脂肪都沖走晒，令到隻豬手冇腥味，淨係保留返佢表層嘅骨膠原。之後呢，再用米醋同埋糖浸到入味，咁就可以做到脆口嘅口感啦。又上台嗰時淋埋佢啲冰梅醬。唔好講咁多，食咗先講。就由隻士師雞開始啦。嗱，就先點一點佢啲甜豉油，之後再點返個蜆芥醬，最後呢，就落啲薑葱，咁樣3樣嘢 remix 一齊。一入口嗰時呢，係感受到甜豉油嗰種甜味，之後呢，就係蜆芥醬嘅鮮味，然後會輕輕咁感受到蜆芥醬入邊酒同埋腐乳發酵嘅味道，同埋些許貝殼類嘅土腥味。不過呢，好快就會俾薑葱嘅味道中和，最後感受到雞肉嘅雞味，呢種感覺真係好有層次感，非常之特別。而且好神奇啊！雞肉比我想象中滑好多，超級嫩滑嗰種，雞皮又夠爽脆喎。強烈推薦未食過嘅人一定要過嚟試一試。不過食嗰陣時記得雞肉一定要夾啲薑葱一齊食，咁先可以中和到貝殼嗰種土腥味㗎。開雞起到骨呢，如果唔起骨嘅話，都3斤幾重。起完骨2斤2兩到啦。係啊，蜆芥啊，蜆芥佢係嗰個黃花蜆呢，潮州人呢就生醃。潮州人呢，佢就攞啲黃花蜆啲肉挑咗出嚟就生醃，好似生醃蟹咁樣做，有啲酒，都有啲鹽啊之類啲，仲有啲調味料我哋就唔知嘅，秘製，所以冇辦法知道。係啊，訂貨。如果佢冇貨嘅話，我哋冇得用。嗰陣時，我哋之前有少少病，斷斷續續咯，唔係政府話即係話冇咁嚴重嘅時候，佢哋就即係會送俾我哋咯。如果政府嚴禁嗰段時間，即係睇嗰個疫情嗰段時間，就係政府俾開餐飲俾開，我哋就有原料。如果唔俾開，我哋要晒就冇得用。應該係從
鹿鳴嗰陣時幫我開始做生意。師傅咧，同埋以前個樓面嘅話都係鹿鳴過嚟㗎嘛。5年就國資委收購咗鹿鳴，跟住用完嗰個成班師傅同埋樓面啲人就過嚟變嘅。哦，所以同佢哋做生意真係做咗幾廿年。因為我哋老闆咧，佢純粹咧就係覺得呢個地方即係空氣好啊，環境好啊，水靚啊，養生嘅。佢真係唔係要嫌你量標嘅，總要可以即係唔好蝕，賺唔賺都冇所謂。所以咧講平，所以可以堅持到依家。疫情咧3年過後咧，啲人就話：哇！你哋仲開即係仲開住嘅話，真係好嘢喎咁樣。即係覺得我哋可以企得穩腳咯。多謝啲街坊。好啦，輪到冰梅豬手，佢呢係用白雲豬手嘅做法嘅，上面睇落去就已經有啲椒絲嘅啦，淋咗冰梅醬，聞落去好香甜。確實入口爽而不膩，酸中帶甜，皮又夠晒脆喎，一口咬落去骨肉分離，入邊啲肉好滑㗎。雖然上面睇落去呢就有啲辣椒絲，但係食落去呢係完全冇辣椒味㗎，淨得有少少椒香味嘅咋。可惜啊，而家入咗秋，如果係夏天過嚟食呢，呢兩份菜更加合適，非常之消暑。特別係個冰梅豬手。我呢就唔算鍾意食白雲豬手嘅，但係佢呢個出品呢相當之 OK， 我完全接受到。真不愧係呢度嘅招牌菜。差唔多食完㗎啦，佢仲送咗個龜苓膏過嚟做甜品喎。而且好震驚啊！送嘅龜苓膏竟然非常之正宗，真係苦過弟弟，好純正嘅苦味，最後仲有啲啲回甘添。我覺得呢間呢都屬於好窩心嗰種老店，因為佢茶水俾嘅呢係羅漢果茶，超濃郁嘅羅漢果味，非常之解膩。嗱，最後埋單一共係218蚊，食飽飽總結埋啦。呢度嘅士師雞做法非常正宗，確實好好食。如果係未食過士師雞嘅觀眾呢，非常之建議你過嚟試一試。雖然東方賓館嘅士師雞都好出名，不過南荃軒呢邊呢係按正宗傳統嘅做法嚟整嘅，我覺得會比東方賓館嘅稍勝一籌咯。而呢度蜆芥醬呢，同埋個雞嘅嫩滑程度呢，好過攞咗米芝蓮嗰間好多好多㗎。話有咩弊端嘅話，估計就係呢邊公共交通非常之唔方便啦，建議打車過嚟咯。地鐵過嚟嘅話呢，最近係廣州地鐵2號線越秀公園站，再打車過嚟大概係10蚊雞到。最後仲有一個建議啊，如果真係過嚟食嘅話呢，就唔好似我哋講點2個都係甜口嘅菜，最好點返個鹹嘅炒菜，或者係蒸返條魚。呢餐出嚟真係有啲滯啦，因為個冰梅豬手甜甜地㗎嘛，士師雞又有甜豉油喎，有啲受不了。如果啱先點返個鹹嘅菜嚟中和一下，就會好好多咯。嗱，今日嘅影片呢到此為止。如果覺得好睇嘅話，記得點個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喎。下集見，拜拜。有個小彩蛋咯，南荃軒行上冇幾遠就會見到呢個嶺南第一泉嘅文物保管牌㗎啦。不過上面唔知點解寫嘅係芳村駕校咯，剩低嘅就要等你哋嚟探究啦。拜拜。